大家好，今日要介紹3隻小玩意俾大家，咁都有啲細錶嘅，咁有2隻就比較舊錶啦，咁呢隻 AP 就比較早少少，應該大約就70年代咁上下啦，咁呢個雅典就90年代啊，咁呢個卡地亞就最近呢幾年出嘅，亦都幾受歡迎一隻卡地亞。不過其實3隻錶都係皮帶嘅，不過就玩啲小玩意啦，將佢轉晒做金屬帶啦，呢條個鋼帶平地買嚟玩下啦。咁啲朋友幫我買嘅都幾唔錯啦，我覺得佢哋都幾有 taste， 襯上都幾靚嘅。咁介紹呢一隻啦，呢個 AP 嘅，咁size 都係比較細少少，因為都應該70年代嘅。咁呢個就26啦，26×28咁上下啦。咁就一個就銀色嘅磨砂錶面啦，銀灰色啦，咁條字嘅立體嘅條字嘅時錶，咁 AP 係12點位嘅。其實整體上設計分之唔錯嘅，咁簡約嘅2針。Automatic Speed 嘅個字喺呢個6點位嘅，咁就成隻錶分之平衡嘅。咁當然呢個殼啦，呢個 case 亦都好特別啦。你見側邊呢度呢兩項有啲就扭索飾紋啦，都係扭索紋啦，好似就一圈圈咁樣整上去嘅，都好唔錯。係啦，咁佢就長方形嘅，咁就長方形帶少少弧形啦，都幾得意啦。即係又唔係完全係方形嘅，咁呢度亦都係 AP 有特色啊。咁原本配皮帶，咁就呢條就鋼帶粒都襯得都幾唔錯啦。上手俾大家睇一睇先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你見到 OK 嘅係咪？都幾靚嘅。咁配咗皮帶其實都靚嘅，配咗皮帶。咁我就攞條皮帶俾大家睇一睇啦。係啊，本來就其實襯呢條大象灰嘅錶帶嚟嘅。咁大家睇一睇啦，都非常之靚啊！嗱，襯呢條帶其實都非常之靚，係咪？咁呢個就我覺得應該都原裝扣都做得幾靚，不過就瑞士製嘅 Swiss 嘅有個字啦，咁應該都係當初嘅原裝扣，但係就個型都靚嘅。係啦，咁就單錶一隻嘅，手上鏈機芯啊。係啦，咁呢隻錶就可以放嘅，18000蚊。係啦，咁大家睇一睇。咁再嚟就下一隻啦，咁呢隻錶就雅典，之前介紹過嘅。不過就因為淨錶頭啊，好多人都係想要個原裝扣，但係真係好難揾到啊！除非你用 eBay 買個扣，可能港扣都要成1000幾蚊啦。咁呢個錶就33mm 啊，咁要先辣啲啦。咁雅典細隻，呢隻錶應該90年代啊。咁一個就我覺得都幾似嗰個 case 啊，似翻寶珀嘅，都係咁樣 step case bezel 嚟嘅。咁嗰個面都幾特別啦，銀灰色配上銀白色啦，咁就羅馬數目字。咁就日曆嘅，日曆就係3點位，咁另外就大3針啦。再入邊呢個就銀白色，你見就好，我哋叫做雙色面啦，鴛鴦色嘅。其實成隻錶個個都非常之優雅嘅，亦都好靚嘅。咁當然就雅典個字都印上去嘅咁嘅印刷嘅時錶啦。係啦，咁 automatic 難得咁細隻都自動錶。咁原本其實都係配上皮帶嘅，不過就皮帶好似就爭啲嘅。咁配呢條帶，我覺得呢條帶好特別啊，因為佢比較好似珠帶咁樣，同埋戴上手都舒服嘅。係啦，你睇下都唔係特別厚啊，所以咁先靚啦。係啦，咁個扣都簡簡單單，不過呢啲帶好平，玩下無縫啦。咁啊，我又上手先。我覺得呢隻錶其實配呢條帶非常之靚啊！嗱，完全係帶出咗個味道啦，非常之有古典嘅感覺啦。咁亦都係咁樣就除上嚟，啊條帶都完全係靚仔，係咪？咁呢隻錶亦都係單錶一隻嘅，咁就抵玩啦。9500蚊啦，咁你中意配條皮帶都得嘅。咁皮帶其實襯好多皮帶都靚嘅，咁當然襯啲黑色啊、淺灰、深灰都好靚，因為呢個面其實襯咩帶都靚嘅，亦都係非常之有呢個 vintage 感覺。9500蚊嘅雅典，同你襯埋條帶啦。再嚟下一隻，呢隻卡地亞嘅，咁就呢隻啊聽啦，咁啊近期嘅呢個型號啊 WSTA 啊0072嘅，2025年2月啦，即係幾個月錶啊，咁有8年保嘅，咁呢就石英嘅。咁呢個錶其實之前我都買過嘅，咁有黑面啦，有紅面，有呢個藍面嘅，咁其實配上一條黑色嘅鱷魚皮皮帶嚟嘅，咁就當然個質比較單調啲啦，咁配一條金屬帶，咁呢條帶就都係珠帶嚟嘅，好軟熟啊，見好靚啊。不過其實都係試一試嘅，所以買條平地嚟試下，原來襯上去都非常之靚啊！哇，
另一個味道啦。咁當然你想襯皮底都得嘅，襯唔同嘅鋼體亦都有唔同嘅後果啊。係啦，一個就坦克嘅 Tammas 嚟嘅，你見呢度圓嘅 Tammas 啦，咁就經典嘅兩針。咁啊石英機芯嚟嘅，咁成隻錶就可以黑色黑面啦，好似嗰啲咁嘅放射嘅，或者好似嗰啲鬆嘅石頭面啊，不過應該唔係石頭面，唔會咁平啦。咁啊得個卡地亞字同埋呢度就 Swiss made 啦，咁就兩針嘅，一個就寶石啦，咁呢個就 Tammas 嗰個就呢個寶石做得靚啲啊，咁啊物底設計嘅。咁呢個錶當然有8年保養，2025年加8年，即係2033年嘅保養到。咁當然有原裝嘅皮帶啦，係啦，鱷魚皮有埋原裝扣嘅。咁呢個錶報貼係 exclusive 嘅，即係佢一定係冇 discount 買到嘅。咁2025年咁就配呢個帶又俾大家睇一睇先。嗱，其實真係非常之唔錯啊！咁當然你話想配第二啲鋼帶，亦都係另一個味道啊，所以都幾有玩味，幾好嘅。係啦，有盒有卡，2025年嘅，咁大家睇一睇啦。咁呢個錶就24,000蚊啦。咁啊，中意朋友可以直接 WhatsApp 我 Lam 啦，93391858小玩意嘅。其實我都玩咗成個禮拜啊，都幾好啊。係啦，感覺非常之唔錯，加上我都中意呢啲細錶啦。係啦，咁3隻錶啊各有特色啊。原來可以咁樣玩法嘅，平平地其實都可以玩得好開心。係啦，3隻錶嘅，多謝各位。